今日可以講非常之開心。我手上呢隻股票華彩咧，今日就爭氣啦，上咗17%嚇。咁樣咧就我今朝咧就做咗個實驗，就係我6點鐘就起身，就6點23分就起卦。咁樣咧就得到個卦象，咁我知道咧今日呢個股票咧就係表現應該唔錯，結果咧真係冇令我失望嚇。咁呢個咧就係天助我也啦。咁樣咧就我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嗰個我起個卦象係點樣先嚇。咁大家有個印象。嗱，我就6點23分就起卦，咁樣就得到呢個卦。咁呢個卦象就係咁樣啦。大家可以有興趣研究下。咁如果係嗰啲資深啲股友，即係已經係熟悉易占嗰啲朋友咧，會可能心中有數噶啦。咁樣嗱，呢個咧就係個卦象。嗱，呢個咧就係我嗰個用太極法拆卦就解釋。咁大家可以慢慢睇。嚇！嗱，所以咧我咧就同大家開個玩笑嚇，我呢個股票咁樣升咗17%，琴日升咗7%。咁如果你係相信易卜嘅話，自己起卦咁樣琴日升7%，今日升17%啊！相對呢個8000蚊嘅學費，嗰個值博率係點樣呢？咁樣，所以如果係閣下已經係精通西方嘅投資理論又得到呢個易卜嘅如虎添翼之助，應該勝算大大提高啊！係嘛？咁樣，所以如果係話大家係唔識易卜嘅咁樣，但係呢個課程呢，就如果你係唔嫌棄嘅話，就應該有作用㗎啦。咁樣呢，就從我而家咧就為咗嗰個我睇嗰個 YouTube 嗰個 view 人數唔係好多啫，即係未達到突破。咁樣咧，所以咧我就想學呢個唐朝有一個美麗嘅愛情故事叫做紅葉題詩。如果唔知你啲讀者咧，可以打呢個紅葉題詩，咁就可以知道呢個美麗嘅愛情故事啦。咁其中有一句咧，佢話好去到人間，咁我就改佢咗，將我呢啲咁嘅卦象好去到古文，俾嗰啲古文知道因為古文佢唔知道咧就冇得講咁樣想學都唔知。咁而家我就希望就係將呢個咧就好去到古文，將而家我炒股呢啲咁嘅經驗，用易卜嘅炒股嘅經驗琴日嘅卦象，今日卦象冚唪唥放晒上網，大家可以研究值唔值得學。嗱，咁樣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首創嘅系統。咁呂祖先師咧就係話我哋起卦要心誠土 ，right 又必上炷香 ，OK 咁嗱我就係上炷香，就係咁簡單啫，買個花樽仔細細插支香。咁誠心去禱告，就問今日個表上唔上？嗱，咁樣我咧就即係為咗第一次接觸呢個視頻嗰個啲朋友咧，我又再重複呢啲咁嘅同一起跑個點。嗱，我無上裝個心誠又咪一樣點。嗱，咁我就再俾大家睇下啦，我啲股票書香港賣96，大陸咧就咁嘅價錢。嗱，呢個就係啦。嗱，咁大家可以睇下，可以上網去睇下。OK，嗱，呢啲就係我嘅炒股書，我出版嘅六牛尖嘅書。嗱 ，OK，大家有興趣咧可以上網去睇下。咁樣咧就嗰個卦象我已經有咗啦。嗱，呢個就係今日嗰個走勢圖，呢個華彩嘅走勢圖1371。OK， 5分鐘嘅走勢圖。嗱，呢個就港交所，我揾佢嚟做坐標股參考嘅啫。嗱，呢個所謂氣勢如虹。OK， 嗱，呢個已經係白紙黑字，大家又有得睇啦，升咗17%華彩。
OK， 呢個股票我手上持有嘅，我未沽嘅嚇。咁樣所以即係我想證明俾大家知道咧，易卜係有佢個正能量。咁啊相唔相信咧就悉隨尊便啦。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嘅，對易卜有興趣嘅，咁就歡迎你參加我呢個占卜炒股速成班。我諗呢個應該係全香港係首創嘅。我個起卦系統咧係我自己首創嘅。嗱，你睇翻我以前嗰啲資料幾集你就知道㗎啦。嗱，我有咩啫？就2016年10月5日星期三9月初5 6點23分就攞幾個數字嚟就起卦啦，就得㗎啦。咁你有興趣咧，你睇翻我以前嗰啲嗰幾課就明白晒㗎啦。多謝大家欣賞。